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ncent 咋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西區睇一個半新樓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實用面積864尺，樓齡咧就10歲啦，由會德豐打造嘅。咁我而家身處喺客飯廳嘅部分，咁同大家一一介紹呢個單位啦。咁正如大家所見啦，呢個客飯廳咧就呈長方形啦，做到客飯廳分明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再出去睇下呢個露台嘅景觀啦。咁咧呢度會望翻北邊為主嘅，露台咧會望到少少嘅海景啦。咁同附近嘅一啲建築物咧都有一定嘅距離嘅，所以唔會話覺得太壓迫或者個私隱度去到太差嘅。咁大家都見到下邊會有啲歷史嘅建築物㗎啦。再由露台咧望翻入嚟呢個客飯廳咧，大家其實都聽到啲回音㗎啦。咁你證明呢個客飯廳咧個空間非常闊落啦。咁我哋睇完客飯廳嘅部分，我哋沿住走廊睇下睡眠區嘅部分。咁我哋經過走廊嘅時候咧，咁右手邊咧會有一個工人房嘅，而且帶個工人廁。如果大家咧唔需要用到請工人嘅話咧，咁呢個咧其實攞嚟做一個雜物房都係一個唔錯嘅做法。個收納量其實都唔細嘅。咁我哋再嚟到睇下客房嘅部分啦。咁方正，容易擺放家私嘅。咁呢度咧就會望翻去東邊為主啦。好，再到另外一間睡房啦。同樣地都係方正，容易擺放家私啦。咁大家咧其實都可以靈活運用呢啲窗台嘅部分嘅，做啲收納空間上去嘅。再嚟到呢個主人房嘅部分，咁主人房嘅部分咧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嘅，而且咧景觀咧就會望多少少東邊啦。咁望翻去呢個東北方向。咁主人房咧嗰個配置上咧就係呢個做咗主人套嘅部分。咁洗手間就 keep 得乾淨企理啦，配備咗啲浴室寶噶啦。咁我哋再出去睇下其他嘅部分啦。咁就客廁嘅部分啦，再嚟到咗呢度。OK， 咁補翻啦呢個係啦，同樣地咧都係 keep 得好好。我哋最後咧就睇埋呢個廚房嘅部分。咁咧廚房就有長方形啦，咁備餐區咧同埋個收納量都唔少嘅。咁亦預留一啲空間咧，俾大家已經放一啲 set up 咗好一啲基本嘅家電啦。咁呢度又附設咗一個工作平台。咁呢個工作平台咧，如果大家有種植一啲植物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都幾方便，適合種植一啲植物嘅。咁啲蒸焗爐啊、雪櫃咧，全部已經配備好晒啦。咁最後咧補充翻少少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屬於小學11校網啦，同埋呢度咧係999年期嚟嘅。咁大家咧入門口度咧，其實呢度咧呢個部分大家都可以靈活運用埋，咁都可以放個矮矮地嘅櫃啦，放一啲鞋櫃啊或者雜物櫃喺度都可以嘅。咁咧現時咧呢個單位咧有鎖匙噶啦，如果大家想預約睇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隨時致電或者 WhatsApp 俾我。拜拜。